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咁一齊見證我哋呢個咁特別嘅日子。我哋嘅上海同事同埋深圳嘅同事咧，亦都有參與嘅。海外企業の進出に向けたサポート體制を強化し、皆様のビジネスが確かな成果につながるよう伴走してまいります。我哋做到一個好嘅網絡，透過我哋嘅孵化啦，我哋有我哋嘅導師啦，咁嘅 Tech300呢方面啦，同埋我哋嘅企業合作嘅機制咧，提供更多嘅發展機會。可能其他地方一講，大家需要解釋一下，但係京都冇人知啊京都啊，咁所以呢一個亦都係點解落地喺京都係一個好處嘅原因。民啲嘅很多嘅文化會即係可以再多數合作嘅時候，佢嘅產品係符合咗相同嘅要求之後咧，就可以做小量生產，再幫佢哋揾到第一個客人嘅。我哋係做到固體，咁亦都係全世界第一個做到呢件事。咁我哋係呢個技術係純天然嘅，冇加任何防腐劑。